原來咧，曾平麗喺跳樓之前咧，佢跟住一個男人上咗天台，佢哋應該識得嘅。到啦，仲買電話，收翻買電話先啦。係得啦，覆埋先啦。哇！我諗住同你求其食個 tea 嘅啫喎，你嚟啲咁正式嘅地方嘅？咪住，第一次見人執翻靚啲先。咩第一次見啊？見邊個？嗱，小寶咧就你唔啱，登恒咧就我唔啱，咁我而家咪介紹一個大家都啱嘅筍盤俾你咯。阿媽有冇搞錯啊？上次咪講咗話我帶個男仔翻嚟，你就唔再搞我嘅？你又講過唔算數。喂，你係咁喺街度扯個翻嚟都唔達標，咁點算數啊？識多個朋友啫嘛，呢次包你滿意，咪咁死咕咕啦。信你子琪，你次次都咁講。Doctor， 係佢啦，一表人才咧。Hello，Doctor Wong。Hello，又會咁啱見到你嘅？你哋係？佢係我阿媽。啊，不過我唔知佢約咗你㗎，我純粹同佢食個 tea 啫。哦，我媽話約咗個美容院嘅老闆娘食 tea，原來你啊，又會咁啱係你阿媽嘅。你哋一早識㗎？係啊。係啊。你媽咪咧？哦，佢去咗洗手間。喂，我走先啦，唔好意思啊。你去邊啊？我唔可以俾人。邢太，誒方太，邢太，佢就係我女啦。佢雖然當差嘅啫，但係好斯文嘅。快啲叫 Auntie 啦。Hello。原來佢就係你個女。係啊，邢太，我諗住今日咧你會一個人過嚟，所以我先叫個仔過嚟陪下我哋傾下偈。點知你揾埋個女出嚟喺度相睇？原來咧你兩母女都係一擔擔嘅，做嘢都係咁有預謀嘅。咩預謀啊？我諗住我哋兩個 high tea 啦，咪等佢兩個都早啲識傾下偈啫嘛。仲使早啲識？你個女啊，一早已經同我哋扮晒熟，走上嚟我屋企查我老公啦。我估唔到你仲有面出嚟見我哋嘅。呢啲咁嘅人啊，唔好話相睇啊，做朋友你都要諗過先啊。關咩事啊？阿媽一言難盡，翻屋企再同你講啊。算啦，過咗唔好提啦。乜嘢唔提啫？我點知佢係咪又再想埋呢身，立心不良㗎？唔好越講越難聽啊！佢都係公事公辦嘅啫。佢上得你屋企查，可能就想睇下有冇啲咩唔見得光嘅嘢。有咩唔見得光啊？我老公一日未上庭啊，佢都係清白㗎。你再喺度亂咁講嘢，我告你誹謗啦！我嘅告你誹謗啦！你頭先話佢咩話？你頭先一直喺度鬧佢喎！你鬧佢咩？你唔好走啊！立心不良，我冇錯啊！你話係咪啊？啲人點會咁嘅啫？真係冇品到咧！我話俾你聽啊，呢啲啊根本啊就冇資格同我哋對親家。咩事咁勞嘈啊？唉，9成9相睇衰咗啦！你又知我相睇，你一早知又唔同我講，咁講咗你實唔去㗎。所以你哋就全世界一齊呃我，等我俾阿媽拉去出醜。喂，係嗰八婆詆毀你咗，你唔好入埋我數啊！唉，算啦算啦，你阿媽做咁多嘢都係一片苦心啫。嗱，係咪咧？我都叫你唔好夾硬嚟㗎啦，而家死心啦。你唔好喺度火上加油喎。Doctor 做唔到我女婿，唔代表你個登勤可以。其實邊個做我女婿有乜所謂啫？你啊講得掂你個女先啦。真係白費心機。你話啊，嗰個 Doctor 幾靚仔幾叻都冇用啊！有我咁阿媽。喂，方教授啊，我係益景大廈法團主席陳生啊，上次見過嘅咧。哦，我記得你啊。上次跳樓嗰單嘢咧，你咪上過嚟睇過嘅，點知後來俾我見到啲嘢啊，我咪打電話嚟通知你咯。你見到咩啊？上次啊，我哋傾完之後啊，我而家巡樓啊都特別留意咗，即係果然俾我發現到，原來我哋有個住客咧，佢門口裝咗一個隱蔽鏡頭啊。咧，本來咧佢攞嚟防盜用嘅，但後尾佢貪得意玩，想影下斜對面呢個新搬嚟嘅女住客。但估唔到佢又俾佢影到呢個樓梯嗰啲情況喎。咁我咪叫佢翻查下曾平麗跳樓前嗰啲畫面啦。原來真係有發現啊！嚟啊，嗱，你睇下，原來咧曾平麗喺跳樓之前咧，佢跟住一個男人上咗天台。佢哋應該識得嘅。
你認唔認得呢個住客？唉，塊面黑掹掹，邊度睇到啊？認唔到。咁佢走嗰個片段有冇影到啊？我問咗個住客㗎啦，佢話冇發現乜嘢。我覺得個男人係顛去第二個出口走咗。如果曾平麗唔係自殺，咁之前嘅遺言錄音可能係假嘅，唔通係神秘男人逼佢錄音，然後推佢落樓，再喺天台砌個 L 字嘅圖案。除咗 T 字兇案冇任何線索，SL 兩單案嘅兇手都似係孔武有力，可以徒手將受害者掉落樓同埋勒死。曾平麗精神折磨自己老公，逼到佢精神病發作，拉埋大女跳樓，兇手就要佢同一樣咁跳樓死。陸文輝性虐待前妻，自己就 SM 嗰陣被人殺死。睇嚟兇手係有心要死者承受翻自己犯過嘅錯而死。三單案都留低咗字母，唔通真係同 Mary 想揾嘅兇手有關？如果可以揾到 Mary 問清楚就好。我一定要頂住，唔可以諗。阿俊留喺連環殺手匿埋過嘅單位，研究過同佢有關嘅兇案，點都一定有線索留低。凌生係香港開埠以嚟最兇殘嘅連環殺手，我喺佢身上見到魔鬼，只有魔鬼才明白魔鬼。既然阿俊要喺凌生身上了解呢個連環殺手嘅諗法，我都一定要見佢一次先得。阿俊，我到底點樣先可以揾到你嘅？如果 TLS 三單案都係同一個人做嘅，即係坐緊監嘅泰臣，唔會係 Mary 所講嘅殺手。連環殺手肯定係另有其人。你有冇事啊？係失咗蹤啦！有個殺手要追殺，都有危險啊！如果照 Mary 所講，有危險嗰個係我，咁即係個連環殺手會調動殺機，咁可南喺我身邊，咪會好危險？我應該點做咧？揾我有事啊 Data 冇啊！我見你呢排好似有啲忙，打嘅電話你又唔聽 ，WhatsApp 又淨係覆得2個字。我驚你有事咪過嚟揾你咯。冇咩事啊？咁入去傾。我差唔多上堂。哦，冇啊！其實上次阿媽同 Auntie 鬧交咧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我想同 Auntie 講聲 sorry， 同埋同佢解釋翻。都唔使啦，佢而家冇嬲，我氹翻佢啦。你點氹翻佢啊？我同佢講，我哋係普通朋友。哦，我意思係，我哋只會係普通朋友。只會係普通朋友。做乜咁強調呢個嘅？所以你咁瞓身幫我，又聽我訴苦，係因為我哋係普通朋友。你嗰日沖咗杯令我覺得好幸福嘅咖啡，係因為我哋係普通朋友。就係因為你阿媽講過一句，所以我哋以後一直都只會係普通朋友。將來嘅嘢冇人會知道，你中意點諗都冇所謂。OK 啊，冇所謂，你冇所謂，我都冇所謂。
係我買咗包咖啡豆，多謝你上次沖我杯咖啡俾我，但係還翻俾你，多謝。